Hello，今日我哋就會繼續玩 Pokemon Legend ZA。咁我哋而家呢已經開咗路噶啦，咁我哋呢就要一路行去救花葉帝佢哋。我哋睇翻上集我哋打到去邊度先？突破遊戲場，然後前進。嗱，我哋即管再行前睇下先。哇！如果經呢啲棚又爭太遠咯喎。呢啲又上唔到。冇辦法啦，唯有照試下兜。好，跟住就係一路上去。我估咗啦。哇，行咗咁耐，終於都揾到出口啦！哇！嚇，油紙唔見咗？佢話佢而家嚟緊。我哋處理咗啲失控超進化先。我哋而家又要再處理失控嘅超進化。
哇！真係易過上集嗰啲啊！哇！今次4隻啊！喺場嘅咁多位，歡迎嚟到遊子小姐專用嘅舞台。又嚟啦！好嘢！有遊子特區攔住佢哋，我哋走先，佢哋都唔會追到上嚟㗎啦。淨係超級毒拉物嚟都係毒死晒呢幾隻嘢㗎啦！哇！唔知跟住點行呢？哦，好易啫！呢邊情況又點啊？哇，2隻！沙來講，咪啦！哇！死咗啊！哇！獸食組都喺度啊？點解吉普索未返嚟嘅？喺度啊！
跟住都真係唔知點喎。樓梯同埋傳上傳送梯都試過晒。吓？全部俾啲失控嘅小精靈整爛晒啊！咁我哋自己可以做啲咩呢？直接衝過去？哇！咪馬，成班人做一條梯啊！超進化同小精靈，即係訓練家同小精靈嘅牽絆。嗰一條梯就係獸食組嘅牽絆啊！叫多一個啦！係啊，要盡快行上去啦！如果唔爬嘅話，成班人就會冧落嚟噶啦。吓？原來你哋犧牲咗你條命嚟送我上嚟啊！哇，唔知佢哋點呢？冇喎，佢哋都冇事。哇！我哋而家已經越嚟越近座塔啦。好啦，咁又搞掂咗幾隻。吓？你哋要去邊啊？我曾經同閃驗隊有找過呢一個事實，係真係會一直纏繞住我，無論幾多次，都冇辦法係有人去接受到呢個事實。即使係咁，重要嘅都係我想點做，唔理人哋點樣睇我都要拯救呢個城市嘅大家。睇下基格爾德有咩要同我哋講啊！基格爾德有可能係喺度測試緊我應唔應該嚟呢度。而家佢
已經形容咗係一個可以並肩作戰嘅拍檔，所以就特登嚟接我啊！哇！再係咁嘅話，新咖啡就要執笠㗎啦。仲記得我哋相遇嗰日嘅事，花葉帝嘅破滅之光，嗰個危險嘅招式係因為塔嘅關係，所以變得越嚟越強大，要小心啲。F 先生已經嚟到啦，我已經收集到99粒 Z 細胞，仲差1粒就可以做 Z100啦。哇！昂主花葉帝想趕走晒所有靠近佢嘅嘢。花葉帝啦！而家就輪到基格爾德攻擊啦！
家唯有自己做翻應該做嘅事啦。哇！基格爾德已經打到黃啦。而家先紅血，咁我哋唯有靠 Z100啦。核心懲罰啫。個 set 畫得好靚啊！跟住只要超級花葉帝控制到昂主嘅話，咁成件事就完㗎啦。等件事完咗之後，復星公司都可能要慶祝一下，都係多得我哋超 set 隊，所以先至制止到座塔嘅失控。A set 都一定會好開心。即係無論佢係仲喺度啊，定係死咗，即係佢死咗，我哋都已經完成咗佢嘅心願啦。即係我哋而家只可以咁講咯。哇！咩事啊？我仲以為 Z100已經制止咗你㗎喎，點解你仲要喺度喐嘅？開始爆啦！吓？啲嘢有反應喎！哇！原來係基格爾德進化石啊！乜原來基格爾德都可以超進化㗎？
格爾德，小進化。哇！成個錘喎，直情托住。哇！核心懲罰者超進化之後變咗做龜毛之光，龜毛之光發射。哇！變晒煙花。哇！我哋個朋友都出返嚟啦，花葉帝啦。哇 ！A-Z 仲喺度喎，無論幾時，總係由而家創造未來。感謝超 Z 隊。哇！個樣咁唔同嘅。咁就已經完成咗一週目啦。嗱，雖然我哋已經打爆咗一週目啦，但係其實呢個遊戲其實未去到真正結局嘅，因為我哋仲有第6代嘅神獸，我哋未捉㗎嘛。哇！旅館大堂冇咗 A-Z 嘅，佢冇返到嚟啦。哦，最終真係死咗啊！相信佢而家喺天道都會好開心，因為嗰件事之後，大家都有努力翻新麥亞雷士，即係等同 XYZ 尾聲嗰陣時，Z18 清除咗巨石之後，仲打敗埋弗拉達利，跟住之後呢，全部人就一齊翻新麥亞雷士啦。
之後就靠我哋啦。嗱，好啦，咁麥亞雷市嘅事件已經平息咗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要再研究下點樣去捉X 鹿、Y 鳥同埋基格爾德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就玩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同埋記得要分享俾朋友啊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